我是否該說？馬來西亞真係好好啊！真係咁多人中意講大話嘅你哋啊！哇！雲頂有爆人潮啦，今日真係誇張到癲啊！陳山聰親自落場見 fans 啊，仲會同阿波一齊唱歌演出，成個開幕溝到好似大型演唱會咁，加埋陳瑩同林夏薇啊，呢個陣容真係離譜啊！我而家喺雲頂 AK Antara Mall 現場，你而家見到後面已經係滿滿嘅人潮，個氣氛真係好誇張啊！我轉一轉鏡頭俾你睇，後面就係個超大型舞台啊，成個 set up 已經唔似普通雙重磅啊，直情好似 mini concert 咁啊！冇錯，今日有香港藝人親自到場啊，我都係一大清早就上嚟雲頂啊，就係驚錯過佢哋演出。之後我會再拍多條 vlog，專門同你哋睇下雲頂最近嘅新九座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但係一位大明星準備登場啊！掌聲歡迎陳山聰！係咪等咗好耐咧 ？Hello， 馬來西亞雲頂嘅朋友，你哋好嗎？大聲啲先，我又翻嚟咯！OK， 好耐冇喺雲頂唱歌啦，咁送第一首歌俾大家好冇？送俾你哋，愛你1萬年，希望你哋中意。陳山聰一出場，現場氣氛即刻炒起啊！可以即刻獻唱一首歌，大家一齊聽下有幾過癮啊！我愛你1萬年。Thank you， 馬來西亞朋友你哋好嗎？好開心，又可以翻到嚟啦！我翻嚟馬來西亞咧，我諗大家都知嘅，我好似翻屋企咁啊！其實，因為咧我差唔多每個月都會嚟一次。咁我諗有好多馬來西亞嘅朋友有陣時喺 KL 都會見到我啦。聽到呢一句，以後想嚟吉隆坡市中心撞到陳山聰，機會真係大咗喎！咁我舊年，即係我哋今年年頭同阿波、同埋維維、同埋五姑娘有對賀歲電影，媽媽又要教你哋有冇睇到啊？究竟？OK。咁如果我哋再拍多套，你哋會唔會支持啊？因為而家我同阿波啊、維維啊籌備緊，將會拍出年嘅賀歲電影，應該又係為咗你哋馬來西亞觀眾。我哋都會嚟到馬來西亞取景嘅。咁希望到時大家多多支持，好唔好？好！今年賀歲片未睇夠嘅朋友，放心啦，聽講明年又會有佢嘅新作品啊！今日好開心，好多謝 AK Antara 悉力唱魔邀請我哋嚟到同大家表演啦，同大家見下面啦。咁冇理由咁遠㗎嗬，係咪近啲好啲啊 ？OK， 送上另一首歌俾大家，喜歡你，希望你哋中意。首先。陳山聰之後仲落埋台同 fans 近距離互動，我哋一齊睇下現場有幾貼地啦！近距離睇陳山聰有咩感覺啊？心跳會唔會即刻加速先？掌聲歡呼聲送俾師弟山聰。Thank you。It's really wonderful to have your presence here as well。咁啊，我好好奇㗎，其實就係你係咪第一次嚟到雲頂咧？梗係唔係啦！誒，我都成日嚟雲頂㗎。真係㗎。咁啊，因為好多時會上嚟雲頂做 show 啦。咁但係咧，就每次淨係做完 show 咧，就翻返酒店㗎啦。本身喺度住咗第3晚係咪？係啊，第3晚㗎啦。係啦，第3晚㗎啦。所以咧，佢其實就住喺你哋網上睇，係啦，佢就係住喺其中一個單位。係啊，有着衫啊，放心嚇。係啦，咁啊，據我哋所知咧，最近你多咗一個花名嘅。咩花名咧？為食葱啊嘛。冇錯啦，你真係有睇喎。最近仲好中意去招拉一帶揾食添。多謝山聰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除咗有山聰同我哋一齊之外咧，亦都有佢嘅好朋友嘅。咁啊，呢一位朋友即將要出現喺舞台上啦。嗱，咁多位，我個財神啊！掌聲歡迎，掌聲歡迎我哋嘅金牌司儀阿波林盛斌。哇！嗰啲呼聲咁細聲嘅，搞咩啊？咦？我有牌喺度喎，但係唔係我個名嘅喎。喺陳瑩嘅，我咩事啊？一樣嘅啫。後面嗰啲大家好！哇！今日大家嚟到真係興啊！我啊！好多謝你哋啊，好開心，Hi Kenny 你好，喂，收啦！
點先？點啊？阿田，頭先我話聽你就唱晒歌，冇開心啦，係咪？嗱，我見到咁多朋友咧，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度 AK and Tara Signature Mall， 我好開心嚟到呢一度同你哋見面。你哋嚟呢度咁啊點啊？啲空氣啊，啲天氣正唔正？舒唔舒服？見到我開唔開心？靚唔靚仔？型唔型？多謝啊！馬來西亞真係好好啊！真係咁多人中意講大話嘅你哋啊！但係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嚟咗呢度1-2日啦咁啊，今日嚟到呢一個真係好開心嘅一個粉絲見面會，你睇下我嗱，除咗呢個幾個之外啊，全部都係我粉絲啦。係啊，全部你哋都係，你哋都係。見到阿 Kelly 之前同你合作過啦，今日喺呢個活動入面，我見到你真係好 happy。我哋都好 happy 啊，尤其是係見到兩位，點解咧？因為啱啱冇幾耐播完嘅呢一個賀歲電影啦，我哋嘅媽媽又嫁了，咁啊媽媽又要嫁，媽媽又要嫁，咁啊頭先山聰係媽媽又要嫁，媽媽又要嫁。播完咗之後咧，因為電視真係又播咗㗎啦，咁啊播完咗之後咧，山聰又話啦，又 The Part 2 is coming, the second edition is coming。已經講出嚟嘅咩？唔係秘密嚟嘅咩？唔使秘密啦，都係嘅，咁支持下啫。因為好開心啊！你啱啱喺過年嘅時候拍咗呢個媽媽又要嫁啦，咁我唔知道嗱，扮嘢好唔好？扮嘢全場都有睇過。我想問下邊個睇過媽媽又要嫁㗎？你睇全場都睇晒㗎，全場睇晒。我頭先問咗一次㗎啦已經。係啊，全場都睇晒啦。既然大家都睇晒咁啊，好多朋友仔話睇完覺得哇 ，it's so funny， 好開心，一家人入去戲院嗰度睇，好感動，亦都有好好笑。咁我哋之前去借票嘅時候咧，每一次喺個戲院入面見到啲人哇笑得好開心，咁我同阿山聰同埋阿維維啦都好感動咁啊！啲老闆話：喂，既然啲觀眾馬來西亞嘅朋友咁中意睇，不如整多套啦，整多套啦。咁所以就有機會而家即係拍足咁啊，未必係媽媽又要嫁或者媽媽再要嫁咁都唔係嘅，新嘅一個戲名，新嘅一個戲種嚟嘅。人生就係要咁啊！揾咁多錢做乜嘢？你哋揾咁多錢做乜嘢？嗰個係你啊！你啊！你哋上得嚟嘅都係揾咁多錢啊，做乜嘢？要享受下人生，要使錢噶嘛！咁啊喺呢一度咧，首先我哋多謝山聰為我哋獻唱咗2首歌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啊！你休息陣啦，因為稍後時間多，仲有4個鐘你要喺度㗎。佢有排講啊，你俾佢講多2鐘得㗎啦。係 thank you 山聰。嗱咁啊，轉頭佢會再出嚟嘅，唔使擔心，唔使即刻走嘅。我都好吸引，想走啊！我都好吸引嘅，睇多陣好唔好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哋依家接住落嚟嘅時間咧，係要將個台交俾你，因為棟篤笑咯。棟篤我棟篤3粒鐘喎，交個場俾你㗎啦。3個鐘就喺度，你哋走唔走先？走。你哋有冇見過我唱歌先？啊！只要每人俾5蚊我，唔使俾啦，我俾翻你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咩啊？你俾翻我啊！你咁辛苦攞10蚊，你俾翻我。啊，咁你俾10蚊我就唱歌啦，好啦。咁啊，不如咁啦，將大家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交俾我哋嘅阿波林盛斌。又唔使咁開心嘅，你都未聽我唱成點嘅啊！一聽完之後，哇，好難聽啊！走啦，走，媽咪走啦咁樣。咁我喺度諗緊喎，頭先啱嘅就本身諗住揾幾個我 IQ 題送完就算數啦。但係見到頭先阿山聰唱歌嘅時候，大家都好好反應。咁我今日好開心可以嚟到AK and Tara Signature Mall 呢度，咁啊可以見到咁多嘅朋友。不如咁啦，唱一首可能大家都會即係認識多少少嘅。咁啊咩啊？紅日太長啦嗰首歌好唔好啊？同埋我驚我唔夠氣，我會斷氣㗎紅日。海闊天空，我哋唔使咁傷感嘅喎，有首歌係海闊天空有啲慘咁樣，不如唱首開心啲嘅，好嘛？嗱呢首歌咧就比較新啲嘅，我唔知你哋聽過未啦，但係希望你哋都聽過啦。呢首歌都幾新嘅，最近都即係好 hit 下咁樣啦。呢首新歌送俾大家，愛拼才會贏。阿卜帶動全場一齊唱歌啊，氣氛真係幾癲嘅！你覺得佢帶得起全場嗎？好啦，得我就落嚟同你握下手咁樣啦。正唔正啊？正唔正啊？真係冇得頂啊嘛！頭先阿山聰唱咩啊？
愛你1萬年嗰啲啊嘛，係咪？我呢首都正啊，愛拼才會贏。好啦，我同阿山叔出現完啦，點啊？邊個啊？專登飛過嚟㗎嘛，係咪啊？我哋有請陳瑩、林夏薇。哇！開始咪先啦嘛，係啦。OK， 歡迎你。Hello。哇！好，我哋兩位企前少少先，等大家俾我哋俾啲掌聲，陳瑩同埋林夏薇。幾勁啊！馬來西亞大家好，我係陳瑩，好耐冇見啦。Hello， 我係妹妹林夏薇，馬來西亞朋友你哋好。哇！問下大家先，我哋兩位女神靚唔靚啊？疏唔疏啊？正唔正啊？又靚又傻，就好啦！生兩位，今次嚟到我哋又嚟到馬來西亞啦，係咪？間唔中都會嚟到可能馬來西亞工作咁樣啦。點啊？感覺我哋馬來西亞嘅朋友啊，陳瑩，你覺得點先？好氣氛啊！原來今日咁多人喺度㗎，因為咧我嚟過馬來西亞拍劇，但係咧我一直都未嚟過雲頂啊。咁我成日都聽好多人講話呢度好好玩嘅，咁今次終於有機會嚟見識，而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大家都好熱情，所以覺得好興奮啊！多謝你啊，陳瑩啊，夏薇咧。好開心再一次嚟到馬來西亞啦！每次嚟到馬來西亞都係好溫暖，同埋大家都好熱情啦。因為對上一次嚟已經係2017年嚟雲頂㗎。哇！真係我好掛住雲頂啊！我都掛住大家。感謝，即係好感覺嗰種嘅仙氣啊！冇錯啦，所以好多謝主辦方邀請我過嚟啦。嗱，咁既然係咁啦，兩位今日嚟到啦，咁我哋好重要咧，一個好靚嘅地方，有一個好大嘅開幕咁樣啦。有冇一啲嘅祝賀説話咧，去同我哋咁多位嘅朋友講講，或者同我哋啲 VIP 嘅老闆們去講講咁樣嘅咧嚇？啊，夏薇。祝大家身體健康啦，生意興隆啦，跟住越嚟越多嘅人會知道我哋呢個地方，多啲嚟雲頂玩。最緊要啦，係咪啊？好嚟啦 ，Jenny。Big congratulations! Thank you for inviting us, and I hope we see more and more people come to this beautiful area in Malaysia. 好，你聽得明啊？使唔使我翻譯啊？唔使啊嘛，係嘛？英文咁叻嘅咩？你哋啊？OK， 好啦，嗱，兩位今日嚟到咧，除咗有祝賀説話啦，講下呢一個嘅近況之外咧，都要嘅。咁我知道兩位咧都有一啲嘅即係心意咧，送俾大家。不如咁啊，我先請阿 Jenny 先啦，好嘛 ？Jenny 好好嘅，佢知道咧你有啲 fans 咧今日專登係喺香港飛過嚟去支持你咁樣。哇！我一出到嚟，我見到我以為佢舉我名牌啦，原來係你嘅。好啦，嗱，阿瑩好好嘅，有啲嘅小心意想送俾佢哋先啦，好嘛？你可以到台下面送啲小禮物俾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OK， 好，嚟我哋工作人員唔該，準備嗰啲嘅小禮物嚟到我哋舞台前面先啊！好，仲有最後嘅幾份我哋遠處都有嘅，好嘛？左手邊我哋揾多幾位，差唔多啦，係咪？好，陳瑩真係自己送出嚟㗎，好，上返你哋台上面先。講一講啊！頭先你咧送出嚟嗰啲嘅禮物咧係啲咩嚟嘅咧？因為我啱啱過去呢個禮拜喺澳門就同 Jackie 有一個 show 啦，咁我知道現場可能有好多人未必有機會去睇，咁就將嗰度嗰啲禮物仔帶嚟馬來西亞送俾你哋。非常好啦！嗱，好多朋友仔咧就可能 miss 咗咁樣啦，但係如果大家咧有上阿陳瑩嘅 IG 咧，你會見到咧最近有好多嘅片咧，就係佢個音樂會演唱會嗰度咧，又唱歌又跳舞添喎，咁犀利嘅，專登為個演唱會去練嘅係咪？係啊，都練咗個半月咯，因為我唔係歌手啦，又唔係識跳舞啦，咁但係要做呢個 show 嘅時候就知道都想有誠意啲，俾觀眾見到一啲佢哋未見過我表演嘅嘢咯。做得非常好啊！咁你話有冇機會今日喺我哋AK Antara Signature Mall 嘅咁多位朋友都睇到少少啫？即係起碼都俾我哋感受下當時喺現場係點樣嘅咧？我覺得我起碼要夠多尖叫聲，我先至會跳。大聲啲！救命啊！山頂嘅朋友我聽唔到。1、2、3，全個山啊！點知山頂啊？點算啊？跳一段啦，好唔好？哇！好，我同阿薇薇向後面，我哋稍作移步先，好，俾啲問我好嘛？好，
好，等你 pose 好之後咧，我哋工作人員準備啊，嚟 3、2、1 music。而家帶你睇下陳影跳舞嘅片段啊，因為音樂版權嘅關係，會轉用另一段音樂啦。做乜嘢唱好啲啊？咩事？親我啊！唔係我話親你，係咯，我哋唔得，我哋太興奮啦！姐姐，專登係為你哋送俾你哋呢一段啫，係咪？都係個演唱會入面其中一 part 嘅舞蹈，係咪 ？Opening。OK，如果我哋係 dancer 嘅話，可以幫下你嘅，但係我哋唔係啊。Very good 演唱會，俾掌聲陳瑩好唔好啊 ？Very good。好啦，明明陳瑩就跳晒舞又成咁樣啦，你點咧啊？事後？我咧就係咯，咁我單戀雙城就喺馬來西亞拍啦，咁我每次嚟，咁不如今次就唱兩句去送俾大家。哇！林夏薇唱歌想聽先。咁我嚟啦。如果我們從來沒有遇見，如果這樣，我是否該說再見？Thank you。Very good， 啲掌聲再勁啲先。好，非常好，多謝晒兩位。哇，周謝你又跳舞又唱歌，滿足晒大家啦，係咪？嗱，既然係咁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即係我覺得要同大家咧近距離開心啲接觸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同大家玩下遊戲，咁但係唔係淨係我哋三個啦，叫埋阿 Kelly 同埋阿山聰出嚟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有請 Kelly 山聰。喂，多謝晒阿 Bob。Thank you， 咁啊亦都好開心再次見到美美同埋陳瑩嘅。Thank you so much。陳瑩你跳舞咁勁嘅原來。陳瑩啊，你叫張彩傑啊。下次我做音樂會咁啊，你可以做嘉賓啊就。哇，好嘢！好啦，咁啊玩遊戲啦，但係喺呢個之前咧，咁多位，其實我想問下大家嘅，其實你知唔知道 AK Andara Signature Walk 有個吉祥物㗎？我知啊。啊，你知？咁阿波知唔知？我梗係知啦。係，咁兩位知唔知？你話知得㗎啦。知。咁好啦，第一個遊戲嚟啦嚇，請話俾我知，我哋嘅吉祥物叫乜嘢名？陳山聰呀。嚇。布布有。布布呀，答中居你。冇答到嘅朋友有懲罰㗎嚇。OK。懲罰係學陳瑩跳舞。哎呀！咁好難啊！要俾啲時間我好唔好？因為太大懲罰啦。嗱，我哋俾個期限你，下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就跳到好似陳瑩咁樣樣啦。OK， 我努力啊，同埋我嘗試。OK， 咁啊講到布布呀，咁當然要邀請我哋嘅布布呀嚟到台上，歡迎布布呀！因為本身嗰度有一隻好大。係啦，好大隻啊！我哋嘅吉祥物嚟㗎。而家有隻咧。我好中意阿布布呀，佢係臨上台之前先甩嗰個頭套咁樣啊，因為可能佢覺得有少少熱咁樣啊。嗱，咁啊，小心。嗱，既然將布布呀送到嚟台上咧，不如我哋同阿布布呀影張相先啦。布布呀，你企住中間先啊。有冇人帶佢啊？需唔需要？阿布布呀 ，OK。好。阿瑩不如嗰邊好冇？好嚟。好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好。我哋要企過左多少少，布布呀，布布呀，布布呀，和真，布布呀，姨母啊，係啊，布布呀，中文啊，布布呀要講翻我哋嘅語言㗎，布布呀，ambil satu langkah ke sebelah kiri，ambil satu langkah ke sebelah kiri，你教講，ambil satu langkah ke sebelah kiri，好啦，嚟我哋影翻張相先，望下我哋鏡頭準備。好啦，咁喺呢一度，好，送多幾張先，你送埋相，係影相。哇，好好㗎，冇人揾我影相㗎。
得，我知啊，得你啫。你下次咧試下咧，你淨係着件西裝褸入邊唔好着衫啊，可能好多人啲揾。係，好。好啦，咁喺呢一度咧，多謝夫人 ，thank you。咁今日咧，稍作休息先，稍後嘅時間再翻嚟啊 ，thank you。嚟，我哋同大家一齊影一張相，好唔好啊？一齊大合照。好，咁啊，大家。先影啊嘛。係咯。即係 opening 嘅時候影啊嘛。呢個時候，影翻張相先。高少少。大家嚟中間少少得唔得啊？好靚仔喎。係啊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影一張係啦，係一定係啊。係啦，我哋喺下邊影嘅，係。不如我哋企埋少少好唔好啊？再次多謝阿波、做歐山聰、Rosina、美美、Jenny、陳瑩。咁啊，再次多謝大家參與我哋今日第2日嘅呢一個活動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嚟到尾聲㗎啦，所以稍後嘅時間咧，如果想要見到美美嘅話，去揼骨；如果想要見到 Rosina 嘅話，去邊啊？去食嘢啦。咁啊，見到阿波，去我間房。仲有都喺度同大家一齊㗎。咁喺呢度咧，再次多謝4位嚟到馬來西亞雲頂 AK Antara 先生。多謝。我哋期待未來再同你哋再見啊 ，thank you。今日呢個 AK Antara Mall 開幕活動，老實講，規模真係超出我嘅預期啊！本身以為淨係普通商場開幕，點知直接變咗一場小型明星 show 啊！仲有現場唱歌同落台互動啊，氣氛真係做到好足啊！我自己最驚喜反而係佢哋真係有落嚟同 fans 近距離接觸啊！呢種互動感喺電視或者網上睇唔到嘅。整體嚟講，呢類活動其實幾值得支持嘅，尤其係可以嚟馬來西亞近距離見到香港藝人，呢種機會真係唔算多啊！你又點睇今日嘅現場氣氛啊？值唔值得特登上嚟雲頂睇一次呢？留言同我講啦！如果你中意呢類現場直擊，記得訂閱我啊！之後會帶你睇更多馬來西亞第一手現場。